㗎。咁啊，爬上碌柱度等佢冧啦。未先之前未閂閘，撈翻出嚟之後咧，係閂咗閘，冇嘢買㗎啦。爬樓梯，係留翻少少 MP 嘅咪，但係佢飛上去係2 miss 定嘅，哇！佢自己落翻嚟，試唔到，都多血。嗰啲咧裝好多 cover， 嗰20% cover， 成日都唔 cover。呢啲 game 真係好鍾意要你行啲重複嘅地方嘅。係有時間俾你裝嘢啊！但係冇裝到嘢啊！唔理啦，照打啦。教埋你點樣解嘅喎，好人。先，仲有可能有嘢偷。好似有啲驚佢死啊！乜鬼嘢？我想偷嘢啊！終於出現咗cover。佢真係冇得偷㗎，其實。啲人通常有嘢偷嘅喎，加油啊！偷啊！
走咗，你嗰度有得偷。咦？我見個 chat room 好似搜唔鬼到嘅又，你揾人打兩句嘢試下。算啦，唔搞住。我自己攞電話嚟打兩句嘢試下。Twitch 去返自己個 chat。冇問題，出到嘅，只不過係冇人咁解嘅啫。諗到未啊？都係跳落去啦！諗住有咩新花款啊？我仲喐得嘅。呢段又係正。成個第7區，所以其實你都唔係好珍惜個都市啊，有乜所謂啫？咪有人爆下。哇！黃色咩條友？黃色 material， 唔好向上行啊！返到去執嘢啊！控制唔到。
因為佢係細路女，細路女係唔會死嘅。係啦，呢啲唔係細路女啊，就我哋就係睇呢啲嘢大。即係只有亞洲人先會問，喂，係咪我錯？冇可能係我錯㗎，大佬，你壓迫我，我反抗，因為你鎮壓我而導致無辜嘅死傷，冇可能係我錯。即係無論你係用追溯起源嘅方法又好，又或者即係單純嘅責任論，即係直接喐手嗰個有責任，策劃嗰個有責任，但係開頭反抗或爭取自己權益嗰個人係冇可能有責任。我翻去執咩條人啊？佢唔俾我翻去嘅，嗰個係咩嚟㗎？仲一個人打，我哋屋好難打嘅。跪喺度呢個斯特性嘅 status， 我散到佢咁重，哇會 miss 嘅 blind 真係。都死都幾慘喎！男主角石菲羅斯嘅名又再次出現啦！先開執嘢啦！聲以9鐘嘅廢油。咁我咪有 save point？ 唔係，呢度係返去玩。玩乜嘢？玩會員制嘅，之後先返嚟啊！而家唔好，定係而家要玩咗佢？真係唔記得其實。講咗先啦，有 material 咧一定要裝，因為其實每粒 material 咧都有個 AP 值。咁即係譬如你睇翻 Lighting 呢度咁樣，佢佢爭1609咧，咁佢就會升到可以有波 2。咁 all 都係嘅。
屙嗰樣嘢咪睇頭先咪屙完一下之後就屙完一下，即係全部個魔法一下之後就會冇咗，咁而家就會有翻啦。咁 cover 都係啦，會一路加嗰個 percentage 出嚟。咁 cover 重點都係加權係重要嘅，咁 Q 啊呢啲一定要升。所以其實頭先係拆咗，無論如何要裝翻屋要梳起佢。但係聲咧真係垃圾嘅。屌洗 Q 聲咧，我咪寫攻略佢。聲差。佢係打晒450之後咧，就轉踩邊個？踩佢啊！冇你啦。呢個位有怪喎，而家。我升唔到level，我做乜鬼嘢？收工。